咁用咗不少時間就做實驗啦。第一個就整一個 Python app，跟住我有挑剔啦，就話我唔想用 Flask，想用 Fast API 加 UFreeCon 去 run 個 app，咁又最後都成功咗嘅。咁跟住而家第二個 app 咧就話想整嗰啲咩啊 Pomodoro Timer。咁呢個情況又要去翻咩 Playground，咁跟住就 paste 翻個 prompt 啦，因為我都睇唔真，佢 cut 咗少少。Create a productivity app that features a Pomodoro timer. Give a calm and enthusiastic look to the application. Excuse me，打次。哎呀，有少少感冒。我懷疑係已經用晒啲 quota，所以嗯。accept 啦，睇下今次成唔成功咯。因為如果成功應該有啲檔 file 㗎嘛，咁呢度又冇 file，咁即係頭先有某啲原因唔可以繼續進行，咁而家再試下咯。如果唔得就算啦，就停。其實我都唔應該咁執着話用咩 framework 嘅。如果係純粹想試下呢個 anti-gravity 點樣用嘅話，其他啲咩用 Angular 啊、Vue 啊、Spellkey 嗰啲，遲啲先諗啦。即係熟習咗個界面先，即係知道咩叫 workspace，咩叫 playground。嗰三個咩 artifact 咩 task artifact 啊walkthrough artifact 同 implementation artifact 係乜嘢先？即係學識行先好走，就唔好咁心急，一開始要做百米飛人或者做流場，盞達死自己。咁今次又 OK 啲啦，見到有啲 file，有個 index CSS，有個 app TSX app CSS。我真係唔熟 React 嘅，所以我見到啲 use timer.ts 啊，呢啲好似 React hook 嘅東西啦。其實我就頭都大，不過而家我就唔係真係要起隻 app 出嚟，我只不過係想睇下佢由個 prompt 到 gen code 中間發生咩事咁樣㗎。佢都仲喺度唔知搞緊咩嘢，應該完成咗啦。因為一完成咗，佢就叫我話 open 個 walkthrough 嘛，我又見到個嘢，咁佢就話點樣 run。咁遇到啲咁嘅情況，我又開翻個 terminal 先啦。咩 cd 咩鬼 Pomodoro calm， 跟住我個 M3M 我自己本身部機有嘅，咁我就5173，可唔可以 navigate to localhost 5173咧咁樣？好唔該。咁就係啦，有啲東西咁我就撳啦。咁就如果我撳 short break 啦 pause 啦，如果係咁啊，算啦，我熄咗佢。我喺度自己咩？哎呀，
唔係啊，係我自己就開翻頭先新係咪叫佢幫我開嗰嚿嘢，咁 start 啦25、24咁樣，咁 reset 應該俾25，咁如果行下由 focus 變 short break，咁佢係會去5分鐘嘅，但跟住係會5分鐘倒數啊，定係5分鐘停咗咧？咁呢個我就好好奇，就想撳出嚟睇下。OK，就係轉頁面嘅啫，咁我撳5啦，咪撳5撳 start 咗，開始 OK 啦，咁我撳 long break 15分鐘，咁啊。OK，咁你呢個 React App 都完成咗啦，咁我都停一停先啦。到試埋最後個 use case 就 gen test 咩 cases 咁啊，可以收工。哇，好辛苦真。好啦，今次就終於可以試下用嗰個咩workspace，咁就吸咗呢個 file 先啦。咁我個 workspace 就頭先話叫乜鬼啊？WS_anti-gravity 開翻呢度，咁佢就話個 file 要喺呢度噶嘛？點樣 new file 啊？有冇 new file？咁啊，咁冇計啦，真係要開個 VS Code editor。咁抄翻呢度啦，跟住 save，擺咗喺邊度先？document workspace 呢個每次有雙峰係咁想流鼻水。file 1啦，佢冇講話改咩名，我叫 file 1咯咁啊，收翻個 VS Code 先，收翻個 folder，跟住唔知做啲乜鬼。就係一個 simple order service，有啲主要功能，有啲 validation，有架車唔係吉嘅，有貨物計錢，可以更改存貨 charge payment， 我唔知咯，咩意思咯？咁即係要人俾錢咁啦，我估。咁又話叫個 agent 幫手 gen 啲 unit test code 啊，係 gen test case 真係好痛苦一件事。咁而家要做啲咩我唔知喎。佢話呢度有個 file 啊，係乜鬼啊？又係唔整唔錯，佢個 workspace 名叫 order app，佢個 file 叫 order_service.py，我改咗埋啲名奇奇怪怪咁樣。咁跟住點咧？跟翻佢啦，喺個 conversation 位 explain the file app，咁啊 file 1，咁跟住去。咁佢又解釋緊，非常之詳細。跟住我唔叫佢話將翻個咩啊圖出嚟解釋。我將咗個 class diagram，跟住解釋埋個 class diagram。好好，我 build 翻個 diagram，個 diagram 喺度。點解？咁我收翻佢啦。
跟住又 jam 翻個 test case。我 jam 緊啲 test cases 喺 test file one.py 嗰度。嗯嗯嗯 OK 啊，佢 jam 到啦，咁跟住我睇下行唔行到先喎。係 Python 3，然後 test file one 啊。哦，OK，咁即係成功咗啦。咁跟住就 next。好嘢，我已經玩完呢個 collab，但係未完嘅，因為頭先嗰啲 application 佢喺個 playground 度幫我刪嗰啲程式碼，我要執翻乾淨佢哋喺呢度幫我整咗啲垃圾出嚟，要清翻乾淨。咁啊去翻 tilde/dot Gemini 嗰度啦。Holy Jesus， 應該係喺 anti-gravity 嗰度嘅。我 CD 入去睇下裏邊有咩先。因為佢幫我刪咗兩個 folder，一個叫 anti-gravity，一個 anti-gravity browser profile。跟住其他啲 JSON file 就唔好開啦，我擔心裏邊有啲嘢唔俾得人睇。咁啊 CD playground 啲啦，我懷疑佢頭先喺裏邊幫我刪咗好多曲啊！我想 check 一 check 先。哇咩？冷靜少少先啊！我 LS 呢個先。哇刪到咁啊！佢幫我刪咗好多曲啊！唔知呢個吉嘅，跟住咧 OK。我如果係咁，我鏟翻啲冇用嘅嘢先。咁我都停一停先啊！即係我提議就係你用完呢個 anti-gravity playground 做嗰啲嘢之後，你記得入翻嚟睇下有冇啲嘢係需要嘅，需要你就將啲曲搬去一個正正經經嘅 folder，然後create 個 GitHub repository 繼續做嘢咯。咁如果發覺唔好用嘅，咁你都記得即係清翻啲垃圾，即係 free 翻你自己部機嗰啲空位咯。咁我停一停先。其實咪而家做完成個 collab 係覺得有用嘅，係我都對呢個anti-gravity 呢個咩 agentic development platform 係加深咗認識嘅。不過做嗰個過程又係痛苦啲咯，搞成個幾鐘先做到呢樣嘢。不過唔緊要啦，我嘅事啫。咁係咯，唔講咁多廢話啦，拜拜。